什麼經得起苦楚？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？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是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叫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喺我人生裏邊最大嘅遺憾，就係冇好好珍惜以前嘅太太。可惜今日嘅成就，唔可以同佢一齊分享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嚇親你哋啊嘛。又係你啊！上個禮拜我秘書未覆咗你，話我唔接受訪問㗎啦。我知，不過今次我哋係想同汪小姐做訪問。想訪問我？我有咩採訪價值啊？當然有啦，因為你係華文石嘅前妻啊嘛。我本來就想一口拒絕你噶啦，但係我又好好奇，想知你究竟想問乜？咁我哋之前咧就同華生做咗個訪問，咁佢而家城中新貴 IB 才俊啊嘛，好多讀者啦都想知佢嘅故事㗎。咁佢就提到啦，佢而家有咁嘅成就，背後最大嘅原動力係因為你。我？正確啲嚟講，即係如果唔係你當日離開佢嘅話，佢都唔會咁發奮有今日咁嘅成就。其實當日點解你哋會離婚嘅？呢啲係我哋兩個之間嘅事，我覺得唔需要同其他人交代。華生而家咁上進又有成就，你哋會唔會有機會復合啊？我只可以話俾你聽，我哋夫妻緣盡，即使再勉強喺埋一齊都冇意思。係咪因為第三者？聽講你哋離婚因為有第三者喎，究竟係你對佢唔住啊，定係佢對你唔住啊？汪小姐啊，如果我冇認錯咧，你應該係上次同文石食飯，仲有好緊張嘅扶佢走個女仔啊！所以如果你係出於朋友嘅好奇咧，我唔怪你。但係如果你係想揭文石嘅臭屎，而增加你哋雜誌嘅銷量咧，咁你就諗都唔使諗啦。汪小姐，你都維護華生喎，睇嚟你對佢仲好有感情啊嘛？好啦，今日個訪問就到此為止。汪小姐唔會再答你任何問題。其實我一直都以為你哋嘅關係唔係咁好，但今日同你傾完之後，我諗我搞錯咗。黎生，今日手風好似唔係好順喎。你再出聲，信唔信我要你瞓喺度含住個波俾我打啦？黎生，早晨，做乜咁燥啊？慢慢打咪得啦。慢慢打都冇用啦，技術差啊嘛。快少少喎，後邊塞住晒啊！我啲時間好寶貴㗎。咁高級嘅球會，都有啲狗喺度亂咁吠㗎。正一步發乎，語無倫次。豈有此理啊！睇小我華文石啊嘛！攞大兩號鐵嚟，攞大兩號鐵做咩？當 over 晒 over 咪啱啦。哎呀！你想你點啊 ？Yes！ 你扭親隻腳啊？
嚴唔嚴重啊？使唔使同你睇醫生啊？一齊。咩啫？做咩隻腳趌下㗎？過嚟啊！咩啫？做咩啊佢？男人最痛咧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即係點啊？嚇！咁都得？有冇搞錯呢個華文石？就算佢點樣唔妥天行啊，都唔可以出手傷人噶嘛！咁鬼冇風度嘅。你呢兩個男人啊，都咁意氣用事，睇嚟佢哋有排鬥添。咁你有冇同佢睇醫生啊？醫生 check 過冇事？睇咗啦，醫生話冇事啊。不過佢而家好嬲啊，又俾記者影晒相啊。哎呀，等人哋今日啦，仲咁好心機，自己親自下廚，你咪整翻幾味氹佢開心噶嘛！而家咩都唔使食啦。唔使食啊！而家咩都唔使食噶啦，有乜好嘢都食唔到啊！你仲搬房咧，等佢唞下嚇。用笑。你煮啲嘢，我食。我掃晒所有報攤，我唔想再見到呢兩部雜誌出現。放心啦，魏生，我已經有人做緊㗎啦。同我查下邊個編輯同埋記者做嘅。收到。呢件事我唔會就咁算數。魏生，仲有一樣嘢，啱啱收到消息，就係華文石佢準備注資5000萬，俾華文漢佢哋開新車廠。5000萬？我就追住你華文石嚟打，打到你到時5000萬唔知，睇你以後仲敢唔敢喺度廿文廿武？搞咩啊？同個 keyboard 有仇啊？我電腦啊，成日都輕機，唔知咪有病毒。你咪未 update 防毒軟件啊？搞咗佢啦！不嬲都永標幫我搞㗎，依家佢唔喺度，人都走咗咁耐咯，仲會關？我先冇你哋咁冷血。又關我事？阿爸落毒手啫喎，我唔係同黨嚟㗎。就算唔係同黨，都係同聲同氣。咁你又搞錯咗啦！永標今次雖然做錯咗，但話晒幫咗阿爸咁多年，冇功多勞啊！我唔會因為佢做錯一次嘢，就抹殺晒所有功勞嘅。來啦！我㗎。鐵血永標㗎，人走咗啫，做好多嘢藕斷絲連嘅，你自己搞掂佢啦。唔該晒，我郵局搞咗轉遞服務㗎啦，我諗下次唔使麻煩你。舉手之勞啫。點啊？諗住休息一排先再揾工？休息？我嘥咗10年時間，我唔可以再浪費光陰。我為自己打算下。對唔住啊，件事搞成咁，我都唔知應該講咩好。總之，我最唔想見到就係你同阿爸依家搞成咁。或者今日好事啦，可以早啲俾我睇到，我喺華生心目中根本就冇位置，唔使我再嘥時間。你唔好咁講啦。咁換個第二個講法咯，華生淨係信自己嘅仔，因為我係外人啊嘛。無論我幾勤力、幾忠心，我都唔會得到佢信任。我覺得你同阿爸嘅誤會越嚟越深。我哋冇誤會，我覺得自從亞洲金融風暴之後咧，華生成個人變晒，佢而家做嘢係對人唔對事嘅，同我以前認識好有大將之風嘅華文漢根本就唔同。Sorry 啊，我唔應該喺你面前發牢騷，更加唔應該喺你面前講你阿爸壞話。我只係覺得阿爸冇咗你幫手係好可惜，但你咁聰明又有辦事能力，你一定會有成功嘅一日。多謝你，就憑你呢一句，我一定要努力，我要證明俾人睇，你眼光係冇錯。飲杯。我咁大個仔啊，未試過一次過食咁多溫室生果嘅。好失禮啊，失禮人啊，真係！你識飲乜嘢茶？好，唔該。自己人嚟㗎嘛，怕咩啫？如果我早知你做咁大手術，我早啲嚟探你啊！唉，你貴人善忘，點敢勞煩你啊？我呢次入醫院割咗刀啫嘛，冇事咯。鬼咁生猛而家。你啊生猛得過啦，嗱，咩介強啊頂咗嗰一刀啊！介強係咪你頭先同我講嗰個？你慢慢傾住先，我煮飯嚇。
咪家強。哦，阿爸，喂，翻嚟啊！二叔。誒，呢個就係家強啦，係嘛？叫二叔啊。二叔。喂，叻仔喎，有前途啊！清水灣道車神嚇。翻嚟啦。呢啲賽車咁危險嘅嘢唔掂啊，好過掂啊！咁咪係，同埋嗰班人啊，會唔會撩事鬥非㗎嚇？家強咁大個仔有分數㗎啦。喂，係啊，我房嗰盞長流燈好似壞咗，你同我睇睇。哦，永彪啊，聽講你已經離開咗華翔咯嚇，係咪揾緊工啊？係喎，今日見工我見成點啊？幾好啊！最後階段㗎啦，等緊再面試啫嘛。好多人咧以為喺大公司做咧就好有前途，其實個個都喺度呃飯食，真正叻人咧係要自己做生意嘅。不如咁啦，阿二叔，你叫阿永彪咧去你公司度跟客做生意啊！係咯，咪關照下個侄咯。揾工嘅嘢我自己有分數啦。我煮埋啲嘢先啊！係，洗手間先。坐低啦，陪小傾下偈啊嚇！我份人咧就六親不認嘅喎，我唔中意搞埋咩裙帶關係，就算你係邊個都好，我都唔會俾面嘅。所以我冇諗過要求你。你唔使喺度呃我啦，亦都無謂呃自己。呢份人點會甘心打死一世工啊？嗱，聽日你就照呢個地址嚟見我。如果你做得唔好嘅，我一樣會掃你走嘅。喂，彪啊，食早餐啊！我唔食住，你哋食先啦。你琴日咪話今日見工嘅，嗱我就燙好西裝啦啊！唔該，阿媽。其實咧，你冇諗過翻阿二叔度幫手啊？話晒自己人嚟噶嘛，點都好啲喎。算啦算啦，唔好煩佢啦，忙咗成朝㗎啦。阿爸阿媽，其實我諗清楚啦，公司冇出頭，我想自己搞生意。搞生意？搞咩生意啊？咁唔熟唔做，我想做翻鋼材買賣，只要揾到第一桶金咧，就可以發圍自己做老闆。咦，咁啊做老闆又幾好喎？得唔得㗎？喂，係張生。哦，你要我批貨啊？冇問題，我而家準備合約，一搞掂攞過嚟俾你簽。好，好，拜拜。咦，咁開心，做成咗單生意啊？喂，老陳啊，永彪啊，係啊，你批鋼材我要啊，冇問題，2個鐘頭內過數。咁你批貨準備好，你再通知我。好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啲錢真係咁易賺？呢個老陳有批鋼材咧係退貨嚟㗎，比市面平成10幾個%嘅。咁我一有客要咯，轉一轉手就已經賺錢㗎啦。哇，鋼材喎，平機有限啦，你要咁多錢咩？你個仔我有積蓄㗎嘛，咁況且做生意好似買樓咁，唔使自己俾晒錢㗎，落咗訂，咁等個建築商找數，我就可以冚翻條尾數啦。有冇風險㗎？有咩風險啫？信你個仔啦，今次一定有得賺嘅。食早餐。食早餐啦。下先再約你傾啊！嚇，再見啊！華山。張生啊，我份合約搞掂晒啦。係，唔好意思啊，阿永彪，你嗰批貨我都係唔要啦。點解啊？華生，點解你要咁做啊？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同張生講過咩啊？點解要趕住我啫？我只不過啱啱撞到個老張，同佢傾咗幾句啫。你幾句説話我就冇一單生意，以後我咩都唔使做，邊度都唔使去啦。永彪，我諗你誤會啦。我同你雖然係道不同不相為謀，但我冇打算干涉你而家所做嘅嘢。你都知道，老張而家接嗰單係政府工程，佢要求嘅鋼材係一定要符合 British standard。我批鋼材根本冇問題㗎，完全符合標準㗎喎，係冇 BS 2個字啫，有咩分別啫？分別就係經驗證同埋未經驗證。你跟我咁耐，我冇理由冇教過你嘅。做生意冇得偷雞，建築工程係唔可以馬虎嘅。其實做人同做事一樣，要有一個標準。如果唔係，呢個世界就會有多重標準。夠啦！
我已經唔係你嘅員工，唔需要聽你嘅教訓。老陳，傾兩句好唔好？我話咗你知，上個禮拜條尾數唔找，當撻訂，啲錢冇得退翻俾你嘅。我明啊，但係大嗱成200萬，我成副身家嚟嘅，你可唔可以通融下？你仲好講，你臨時撻訂，我差啲俾一鑊翹你啊！如果唔係我鑑明鑑掂賣咗啲嘢出去，條尾數係咪你孭先？老陳啊，我做得好辛苦，你俾翻我啦200萬。老陳，老陳。係咪覺得自己好慘啊？係咪要縮佢嚟睇下我到底有幾折墮啊？魏生好清楚成件事，因為當年佢都係被華文漢佢雞毛鴨血。華文漢，魏生話：邊個同華文漢過唔去，就係佢嘅朋友。記住，見翻魏生嗰陣要精精神神，以前嘅嘢唔好再提啦。唔該，我揾魏生㗎，我嚟翻工嘅。魏生唔知翻唔翻㗎喎，坐低等下。唔該。魏生，呢份係今日嘅展報，仲有美林同埋高盛下半年嘅分析報告，應該俾埋你。魏生已經準備好晒。我今日冇心情睇，即係埋一邊先。誒，你到咗啊？係啊，跟我入嚟。啊，估唔到你咁早到啊！嚟坐。點啊？對呢間公司滿唔滿意啊？成間公司得2個職員，我又唔知做啲咩嘅，我真係諗唔到有啲咩值得我滿意。你幾支訂喎？呢間公司表面係投資公司，其實係得個學，冇咩實質業務㗎。咁你仲叫我嚟翻工？出邊嗰2個曾經係我得力助手，但係佢做錯事，差啲要炒㗎啦。但係我念就佢哋跟咗我咁耐，冇功都有勞，咁咪抌佢喺度拗下先咯。你即係話我同佢2個一樣？誒，唔一樣喎。佢2個幫我打過仗賺過錢，你咧？你做過啲乜嘢？你連間車廠都未搞掂啊！俾阿華文漢好似垃圾咁掃咗出嚟，我都係俾面你老豆執你翻嚟呢度嘅啫。原來我咁冇價值嘅，咁我留喺度都冇意思。我真係冇睇錯，不堪一擊。我以為你會做翻啲嘢俾華文漢睇下，證明你係有價值、有實力嘅。原來唔係嘅。你係咪真係可以幫到我，攞到我想要嘅嘢？呢個問題應該我問你先至啱。如果冇問題，我可唔可以即刻翻工？你唔需要問下你要做啲咩工作嘅咩？只要有表現，咩工作都冇所謂。好，我最中意識時務嘅人㗎啦。等到時機成熟，就係你發揮嘅機會啦。不過你要記住啊，你唔可以話俾人知，呢間公司嘅幕後老闆係我。冇問題。我多謝你頭先餐飯。我揾到份新工請你食飯都應該啊！我仲可以趁呢個機會，希望你介紹多啲想投資嘅客俾我添。話時話，你冇做開投資呢行，會唔會跟得有啲辛苦啊？我行咗10年冤枉路啦，我唔可以再嘥時間，我一定要努力攞翻自己失去。對唔住啊。冇事啦。我同華生嘅嘢我放低晒㗎啦。真係。OK，我放唔低嘅係，我唔可以繼續同你一齊做嘢。喂，我隻耳環啊！唔使執啦。謝媽，你成日戴住，你一定好中意㗎。
對耳環係阿 Will 送。我知啊。咁你仲執？這玩對你嚟講，一定好有紀念價值㗎。你起身先啦。呢啲係以前嘅事，對我嚟講已經冇晒意義㗎啦。Sorry 啊，勾起你傷心事啊。我唔係傷心，係你對我咁好，我好感動。如果你真係覺得我對你好嘅，希望你可以喺我而家人生最低潮嘅時候，陪我一齊捱過去啊！咁咪一乾二淨啲咯。買二手車咧，最緊要睇下佢有冇揩花撞粒，睇下線條順唔順暢，有冇補過油同埋唔同顏色。如果再想穩陣啲嘅，可以積高架車睇下佢嘅底盤。不過好少人咧買二手車會咁做㗎啦。仲有啊，最緊要打開個車頭蓋，睇下佢嘅水箱有冇換過，皮帶有冇鬆，電線有冇鬆，偈油有冇換，風格乾唔乾淨。大致上就係咁簡單啊。青林，吓？做咩啊？冇嘢，你好少我講咁多嘢啫嘛。係咩？靚女，爹哋，上唔上面同我食個 lunch 啊？我訂咗台㗎啦，嗱6星級酒店，一齊食飯啦。唔使係喎。咁你幫我汽車專欄提供咗咁多意見，我都應該請你食餐飯，順便介紹我爹哋俾你識。咁好啊。爹哋訂多一個位啊！哦，我諗下咧，我想飲杯奶茶。前面好似有個大排檔，又唔使泊車，係嘛？輕鬆好多。介強就係清水灣車神，佢係永標個細佬嚟㗎。細個就自力更生，好錫屋企人㗎，仲捐咗半個肝俾佢爹哋添。你想食啲咩啊？呢個西多士好好食㗎喎，要唔要試下？我都食唔晒，不如同你一半啦。好啊，唔該，2份西多士，3杯奶茶。好啊。係啊，家強，你有冇煙啊？我唔食煙嘅。嗱，你除咗整車同埋片車之外咧，有啲咩嗜好？其實我識少少水電門鎖嗰啲咯。有冇理想啊？唔會諗住成世人整車啊嘛？爹哋啊！係我識下新朋友嘛？識唔識玩電腦啊？打機算唔算識電腦啊？嗱就咁，而家呢個社會上咧，如果唔識電腦啊，好蝕底嘅，好難同人哋競爭噶嘛。我喺 I T 界識唔少人嘅喎，介紹你識啊，等你學下嘢都好啊。其實學下嘢都好㗎。唔好意思，我想交水費。你搞乜嘢啊？你第一次識人問長問短。得你一粒女啊，梗係要問清楚啦。我知你係貪靚仔，但係靚仔得嚟都要有少少內涵先得噶嘛。呢件嘢麻麻啫。唔該，你唔好喺度亂諗啦。一，我唔係貪靚仔；二，我哋係普通朋友嚟㗎咋。喂，咁你早講啊嘛！哇，嚇得我真係。唔該晒。係。食嘢食嘢。係咧，細爸。叫我華生得啦。哦，我想問下咧，跟你朋友學電腦唔知貴唔貴嘅咧？唔好嘥呢啲錢啊！其實整車都唔錯噶，整下開埋車房做埋老闆咧，大把前途，行行出狀元啊嘛！食嘢啊！哦。真
真係唔到你唔信嘅，少亮。人有起錢上嚟咧，心情都特別好啊！你睇下個天幾靚，海水又特別綠啊，係咪好抵死啊？最抵死係個市啊嘛！今日一開又升咯喎，咁幾時先至會跌嘅咧嚇？呢啲咪富貴逼人咯，擋都擋唔住㗎！嚟飲杯。唉，係咁先啦。女人嚟㗎，喂唔聽嬲㗎喎。做煩嗰啲女人啊，嗰啲銀行啊，隔一日半日打電話嚟問佢哋無限科研借唔借貸嚟擴充業務喎。我哋隻股價係咁升，大把錢周轉啦，使乜問佢借錢啊？咁啊係，我哋借翻俾佢都得啊。喂，輪到你啦喎。冇所謂啊，我心情好，應酬下佢啊。Hello， 唔知你聽到我把聲，就冇咁風騷啦。直頭咩乜都冇晒啦。點啊？又想揾我打波啊？想約你傾生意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喎，我隻新船啱啱落水，啊而家唔得閒應酬你。我知，我見到你啊。隨便啦。你個傷勢冇事啦嘛？有心啦，都係嗰啲無聊人喺度亂咁寫嘅啫。言歸正傳，我想收購你手頭上2位嘅無限科研股份。唔知倪生，你諗住出幾多錢同我哋收購？2億。2億？咁少？我哋隻無限科研日日係咁升喎，賣隻會生金蛋嘅雞俾你，2億咁好着數喎。睇嚟你對股市呢個遊戲都唔係幾熟啊！股價升係好多原因嘅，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有人喺市場上嗰度大量吸納你嘅股票。但你出手咁低，我覺得你冇乜誠意喎。不如咁啊，我就喺市場嗰度慢慢吸納你啲貨，成為大股東之後，再開一個董事會，坐低慢慢同你傾，咁夠誠意咯啩？咁你即係玩敵意收購啫，我一樣可以反收購。你華文石有幾多身家，我會唔知咩？你即管同銀行借錢，同我鬥啊！睇你隻艇仔點樣同我呢隻遊輪鬥？使得隻船出海玩嘅，就預咗有風浪噶啦。鐵達尼都會沉啦，我哋走啦。天恒，倪生，阻唔阻住你啊？我唔阻，坐低傾。點解你一定要揀無限科研啫？我唔係諗住打小報告㗎，但係我緊張我自己間公司，咁所以我咪揾個人幫我問清楚。緊張自己生意係啱嘅，我唔會怪你。你當初搞呢盤生意嘅時候，都係投機睇時勢，一好價你就賣盤㗎啦。但係我唔明點解你唔賣俾我咧？但係咁多間公司，點解你揀無限科研呢？係咪因為佢梗係針對華文石，會同佢哋玩嘢。華文石冇腦啫，你唔係㗎。你嗰間公司有幾多價值，你係最清楚嘅。你間公司今日有咁嘅成績，都係全靠你嘅啫。但我睇到華文石下下 head 住你，好戥你唔抵喎。咁話係啊，當初提出搞科網股嘅嗰個咪又係我。如果佢一意孤行同銀行借錢同你鬥嘅話，我一定反對。你同佢好商量下。OK， 咁而家清楚晒啦，唔該晒阿姐。咁，咗你2個啦，拜拜。拜。點啊？你係咪有嘢仲想問我啊？你揀同華文石交手，唔會同私人瓜葛無關嘅，係咪？你係關心我啊，因為驚我害佢啊！我細佬真係成個人瞓晒落去㗎。放心啦，
我唔睇真面都要睇佛面啦。我已經俾條新路你細佬行㗎啦。咁華文石咧？佢肯放手，我點害到佢啫？除非佢自己蠢啦。做咩咁好嚟探我啊？我唔係嚟探你㗎，我係有嘢要同你傾。做咩都木咁企喺度啊？唔坐低？咁專登上嚟揾我有咩鬼幹啊？你係咪諗住民航借錢，同魏天恒打反收購戰啊？做咩突然間咁關心我啊？我係唔想再見到你咁失敗，亦都唔想你連累少良，同埋影響我女以後嘅生活。你當我求你又好，勸你又好啦，你唔好去問銀行借錢，自掘墳墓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自掘墳墓？係佢知驚揾你嚟做衰客啫啩？你成熟啲啦，好唔好啊？人哋幾錢身家，你幾錢身家啊？而且你賣盤俾佢，又唔係冇錢賺嘅，你做咩事要鬥埋啲咁嘅氣啫？上次舊區重建啊，你好彩都已經袋咗5000萬啦，今次佢實會要攞翻，兼且要你連本帶利嘔突㗎。我真係唔明白，我自己開咗公司仲做得咁好，已經成為 IT 界嘅才俊㗎啦，你都仲係話我冇用，睇死我鬥佢唔過啊！因為你而家只係賺到錢咋，你唔係聰明咗啊！汪少良，你同我入嚟。咩事啊？你即刻同我 call 晒所有 bank 卡上嚟，我要馬上借到錢。睇嚟我今日上嚟咧，都係多此一舉㗎啦。點啊？神咁早約我嚟，琴晚瞓唔着啊？我點會瞓唔着覺啊？呢輪我哋隻無限科研升到嘭嘭聲喎，係咪亂晒陣腳啦？我諗瞓唔着嗰個係你就真，因為最近呢幾日嘅股價升幅咧，你一定抌咗好多錢出嚟托住個市咧，係咪咧？你以為淨係你先有實力嘅咩？不過咁喎，你而家縮沙都嚟得切㗎。唔係喎。我仲非常之有興趣收佢哋手頭上嘅股份喎，不過計埋你貸款嘅欠債咧，造價就要低啲，1億6啦。原來同個傻喺度傾生意，嘥。美股消息，納斯達克指數再跌100點，主要受到美國銀行宣布短期內再次加息嘅影響，科網股繼續傳出不利嘅消息。哇！喂，5分鐘之前仲值1億6嘅。而家我俾1億3啫，你賣定唔賣啊？唔賣啊！柯生，黎生休息緊，你唔入得去嘅喎。我而家有緊要事揾你老細啊！如果有咩損失嘅話，你負唔負擔得起啊？但係佢真係吩咐過，任何人都唔入得去嘅。咩來姐夫？黎生唔好意思啊。你翻出去先。坐啊！點啊？咩事揾得我咁緊要啊？啊，你之前咪同我哋提過話想收購無限科研嘅，我想傾下賣盤嘅事。而家美國科網股日日都跌，大氣候好似唔係幾好喎。正所謂時機已過，我而家冇興趣收購啦。我知你一路都好憎華文社，你想玩佢啫，但係唔關我事㗎，我無辜㗎喎。咁你想點啊？你可唔可以買晒個無限科研嗰啲股份啊？嗱，老實講，股份我就唔買㗎啦。不過我都唔想睇住你死。嗱，呢度係上期，你只要同我玩死華文社，將來科網股爆破之後，你所有嘅損失我負責。你俾錢我，但係你唔要我啲股份。我有嘅係錢，你只要幫我玩謝華文社，我以本傷人，有乜所謂啫？係先？你諗住玩到幾大㗎？呢啲你唔需要過問。你而家冇咩選擇，你一係做，你一係就唔做。
你做咧就對你有好處，你唔做咧，你就攬住華文社一齊死啦！好戲就快上演啦，你擔定凳仔，趴定頭去睇啦！轎車內部嘅機件設計已經大致完成㗎啦，簡直係閃電速度，一定嚇死班外國專家。我哋只係用一啲現成嘅零件裝嵌成轎車，有咗藍本參考，呢種逆向設計嘅方法當然快好多。張文啊，你揾到車廠合作未啊？嗰啲已經有目錄嘅車廠，如果仲係以汽車做目標嘅話，根本就唔使同你合作，咪就開天殺價。但係都唔使太灰心，仍然有好多孭住周身債就嚟破產嘅車廠願意同你合作。我哋甚至可以完全收購呢間重慶嘅車廠。只要文石能夠提供足夠嘅資金，即刻就可以運作。二叔你放心啦，你睇拉叔，成部提款機咁坐喺度，喐都唔喐下，你知錢唔係問題。文石，好彩你擘大對眼啫，真係以為你瞓着咗。拉叔貴人善忘嘛，梗係關心股市嘅升跌啦。頭先講到邊度？阿振文問你啊，5000萬幾時到位啊？哦，大嗱嗱幾千萬，梗係需要啲時間調動㗎啦。不過放心啊，我一搞掂即刻會通知你哋㗎。有冇要啤酒？幫你攞埋。美股消息，納斯達克指數再跌100點，主要受到美國銀行宣布短期內再次加息嘅影響。科網股繼續傳出不利嘅消息。喂，咁夜 call 嚟啫咩？我睇個市真係唔多妥，美國嗰邊跌到叭叭聲，都係賣盤。唉，呢市場嘅嘢自動調整下嘅啫，我覺得冇問題啊。哇！你個口風轉得咁快嘅，早幾日你先話賣嘅喎。我嗰啲船頭驚鬼，船尾驚賊啊嘛。唉，前幾日俾危天行拋一拋啊，我反應過敏添啊。不過後尾翻去諗清楚，其實我哋爭啲中咗危天行計。你講咩啊？一字咁淺啫，佢到而家仲肯入市啊，即係證明佢睇好個市咯。咁你唔俾佢睇錯嘅咩？美國嗰邊所有人啊，對科網股已經冇晒信心啦，而家開始調走晒啲資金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咁啊點啫？危天行連金融風暴都俾得過你，話佢有冇睇錯啊？個市真係唔會爆。唉，唔好啦，都係唔好搏，賣盤算啦。反正大哥等住筆資金開車廠。原來講嚟講去都係為咗你大佬。嗱，盤數你最清楚㗎啦，我至少攞翻5000萬，咁個盤要賣幾多？我計過㗎啦，連埋你同銀行貸款嚟做反收購，我哋起碼要賣1億。1億呢個價都唔算高，應該有賣價嘅。但係如果等多一排啊，我哋可以賺1倍㗎。點解唔搏啫？我揾得你出嚟就係唔想冒呢個險啊！講極你都唔明嘅。你夠做埋好多嘢，我唔明啦。總之我應承你，低過1億呢個價咧，我一定唔會賣。點啊？走得未啊，大忙人？ Sorry 啊，做嘢做到亂晒龍，唔記得咗時間添。我訂咗台食 lunch，未夠鐘。好快就搞埋少嘢啊！喂，你坐啊！係咧，頭先喺你台面見到有份無限動力科研收購書，係咪有投資者想收購拉叔間公司？我嗰刻對於而家啲科網公司嘅潛力好有信心，咁所以而家我自己咧都鑽研緊呢方面嘅嘢。你知啦，呢個係我轉工之後第一個 project，我都想有表現㗎嘛。不過真係估唔到，離開國威之後第一個 project 就同華家有關。不如等我同拉叔傾下，等你做得成呢單生意啊！唔好啦。我唔想靠人啊，我想靠翻我自己。我明啊，不過如果我……你知啦，上次件事華家上下已經對我冇晒信心，唔相信我。就係因為咁，我更加希望可以證明翻自己嘅實力，攞翻佢哋嘅信心。我唔想你夾喺中間阻我為難。
咁好啦，既然你咁有骨氣，又咁為得我，等我鼓勵下你啦。街嚟嘅喎呢度，你咁大膽？請你食嚿番茄啫。你上次話用1億3千萬收購我哋嘅股份，我哋商量過㗎啦，而家決定接受。好啊，不過價錢就要調整下啦喎。我都知你會壓價㗎啦，你想調整幾多？不如問你想要幾多啊？1億2啊！1億1億啦，最低價，冇得減，8000萬。8000萬？咩啊？你當我傻㗎？而家美國矽谷個市冧緊啊！你哋啲股份仲值1億咩？咁你真係趁火打劫？隨便你咯，你可以唔接受㗎。嗱，你而家係自動獻身，一定係有原因嘅。係咪好等錢使啊？唔好考慮啦，睇佢個樣，佢有心喺度玩嘢。喂，你哋可以翻去慢慢考慮清楚先㗎。唔使啦，我相信除咗你之外，仲會有人買我哋啲股份嘅。我哋走啦。唔送啦喎！係咪煩緊公司嘅事啊？唔係啊！嗰日喺屋企我已經睇到你啦。一聽到納斯達克係大跌嗰陣時候咧，成個人都呆晒。不過咁多人，我費事問你，免得佢哋擔心啫。係咪又嫌大哥煩你啊？唔想講啊？有咩事我自己會搞掂。或者你有難言之隱，我唔勉強你。不過如果係資金上出問題嘅，你講5000萬唔使攞出嚟㗎。如果同我會想辦法搞掂㗎啦。而家最緊要咧就係你搞掂你盤生意先。但我應承咗，你最緊要應承我哋。如果有咩問題解決唔到嘅，要話俾我哋知。啊？